到博開後喺交通燈轉左。哇，逐個守住好似疫情嗰陣咁喎。你睇左邊，行人影相。有冇得飲茶嗰種？嗱，女兒已經食咗，佢係有4隻嘅。咁佢係呢種中 size 嘅蝦餃，就唔係嗰啲拳頭咁大嘅蝦餃咯，又唔貴喎。嗱，下邊寫埋價錢，未計茶位嘅呢個係未計加1服務費嘅109蚊，淨係講點心嚇。開平大廈嗰度睇到啊！對面咪開平大廈。我哋上次喺嗰度有旋轉餐廳嗰度。呢啲咧就係開平嘅交通都幾鬧交，幾煩。梗係啦，個個都一部車，個個都有開車。係啊。摩托車、電動自行車都少。唔多啊，人人小車啊。係啊，人均小車。幸福感。幸福感冇錯，幸福感，因為樓價唔高。樓價唔高。我覺得就係咁啦。係啊。樓價唔高，你啱先見到嗰啲咁鬼靚，7000蚊咋？有啲即係如果你想揾個竇咁樣，唔好講咩買都唔，佢又唔限購。你嗰啲二手我哋睇過啦。好似嗱，譬如呢啲咁樣，20幾萬都有，20幾萬都有啊！咁我算你得3000蚊工資，好夠低尾，係嘛？即係你一個月都買一方啊！係啊，即係一個月可以買到1個平方咧，嗰啲叫做健康的樓價。你唔好理講嗰棟樓有幾新。啊，大佬啊，我哋翻到去龍津路啊，19,000啊，邊有人19,000工資？反正你一個月買唔到一方嘅，就基本上唔合格嘅，普通人啊。就叫做唔係一係就個城市有問題，個樓價問題；一係就你有問題。右邊兩車線。唔係講普通人。400米外有多個不禮讓行人影相。呢條路又靚喎，呢個市政府嘅路嚟嘅。全部整晒嗰啲燈籠，有晒路燈，同埋咧啱先我哋行過埋邊步行街咧，步行街嘅光猛啊，其他地方咧基本上都冇乜路燈，有都係好昏暗嘅。呢條橋行到都熟晒啦。上橋啦，一條150米後轉右，走最右車線。即將轉右，走最右車線。我哋完成 check in 啦，咁啊喺頂樓5樓嘅，暫時都幾滿意。少少問題就係停車個停車場就囉嗦啲啦，僅此而已咁，但係有位嚇。我哋住5樓，啱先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都幾盡職盡責㗎。包括我女咧，佢都要查翻啲資料先得咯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佢冇帶身份證，咁佢喺一個 app 嘅粵省市嗰度。就掃過自己嘅樣啊，各種先得嘅。因為佢咧係未夠18歲，佢係可以唔使身份證到入住。我哋冇身份證就唔得，而家派出所嘅啫。我哋住504房，企理喎又地氈，佢係新裝修過嘅，我知道係。呢度啊504可以啊，因為喺呢度咧要揾大床房咧，唔係3床房唔係咁容易㗎嚇。同埋其實我哋上次住嗰個酒店咧，星都啊，好似叫做其實喺後邊嘅啫。原來就係咁嘅，佢分2間房嘅，一個喺外邊，一個喺裏邊。3張床就係我哋最中意嘅地方啦。仲要咁喎，2間房係有2部電視機嘅嚇。呢度咧就另外一間房啦。咁啊大細套房啦，我哋理解為咁啊辦公台就細啲咁多啊，但係有係咪？咁至於房間呢度咧，呢度係望到落去下邊嘅，同埋可以勉強望到我哋部車嘅。嗱呢個咧就係近洗手間隔嗰間房，個女話想住呢個，張床好似大啲，然之後有個梳化嘅，正啊。咁裏邊咧就應該我哋仲有盞燈未開得到，就睇上去好似暗啲咁啊，但係其實問題都不大嘅，最緊要有冷氣，同埋張床睇落都 OK 舒服。呢度咧就應該係冇雪櫃㗎啦，一次性拖鞋嗰啲都係有嘅，都係次要㗎啦。有冇水啊？好閒嘅，有水啦，啲水喺呢度。甚至乎好似呢啲咁嘅樽裝水咧又有啦，煲水個煲都有啦。咁啊電視機啦，就係個辦公台細啲啦，僅此而已啦。至於洗手間呢度咧就夠大咯，覺得呢個價錢值唔值咧？我就覺得可以啦。3張床對於我哋嚟講係好緊要，177蚊。咁啊好值啊！值啊嚇！值啊！係啊，但係一定係其實我覺得就算喺美團上邊訂230幾蚊都值㗎啦。你唔係話我哋今次訂咗2個酒店都係100零，都抵住106蚊。
166、177，係啊，喺係嘛深圳啊，一間一間就加埋，仲要俾多少少要俾啊，添。一間已經700啦，半次深圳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都休息啦啊！聽朝起身咧，我哋嘅計劃係去潭江半島酒店飲早茶，暫定係咁，因為好多嘢咧都係意料之外，因為我哋拍咁耐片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好多時候好隨機㗎都係會變㗎，係啊。食嘅啱先又已經係咁啦，係咪？玩嘅又隨機。包括住呢個酒店都係嘅，其實最初我唔係揀呢度我哋完嘅。全都係冇做過功課，淨係話啊去陽江啦，咁咪走啦。好啦，咁説走就走嘅旅行咧，聽日繼續嚇，下集見，唔係下集見，係聽日見，下個環節見。交通燈路啊！口直而家係朝頭早差唔多8點啦保，持直行。我哋走左潭車線江半島飲早茶前。面路段限速40。因為開平咧係好多江流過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喺我哋酒店直線過去700幾米，但係要兜過一個大灣，所以都係開車去，開車都要10幾分鐘。係啊， 700幾米10幾分鐘。係啊，兜一個大運，又一早行大運啦。條沿路啊！我哋開下車又發現一個市場好似幾好，等陣可以過嚟呢度買餸。主打就係一個隨意。係啦，今次我哋就係、哇，好多摩托車喎，唔係電雞。係啊，摩托車有摩托車好嘅，起碼佢知道交通規則。哦，呢度唔俾車入㗎，高考啊！係啊，轉左，仲未考完轉入三江大仲道。要考啊！今日係啊，仲有得考啊！仲有一科㗎，好似哦，又到一條江。喺阿 Sir 喺晒喺度。 Sir 喺呢度維持交通秩序，成條江就沿江都封係晒。因為高考。 600米後喺交通燈轉左。哇！逐個守住好似疫情嗰陣咁喎。你喺左邊行人影相。唉，有冇得飲茶嗰種？唔好理佢啦，去到先啦。爭啲連阿伯推單車都唔俾推。 100米度有接打電話影相。嗱，我哋今日嚟到咧，就幾驚，好似上次咁飲唔到茶。呢度封住，我哋以為係高考咁大陣仗，使唔使啊？原來唔係，係龍舟爬龍舟。係啊，今日就係端午正日啦。點解要封住咧？我又唔明咯，唔俾啲人睇咪係咯。係咯，與民同樂嘛。唉，真係。咁或者已經好落啦，唔好理佢。唔係你話啲橋封住冇問題。係驚，即係睇下跌鬼咗落個人去，安全緊要。即將轉右，然後到達。咁我哋而家就潭江半島酒店睇有冇茶飲先，有冇都未知㗎，或者真係冇嘅。轉右，或者嗰啲全部係啊，全部包曬場，唔出奇嘅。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已經香港嘅旅遊團都嚟。係啦，旅遊團啦。可能係啲邀請賽啲啊。唔出奇㗎。你以偏航轉右，然後即刻到達目的地附近。轉右。哇，好滿啊！啲車位。係啊，停到好滿啊。8點，問水啊！我哋仲諗住一早嚟，不過唔係，我哋去充電先。掉頭，然後100米向左前方行駛，即將掉頭，然後100米向左前方行駛。唉，封埋。唔會啊！啊，拉晒線啦！有車喺裏邊拉咩線？擾攘之後，我哋終於停好車，同埋知道係有嘢食啦嚇。咁啊事情係咁嘅，因為佢哋龍舟表演賽啊，咁所以咧好多地方咧都封住咗，包括我曾經喺度停過好多次充電嘅地方咧，都係冇得充電。咁都唔緊要嘅，因為油電混合唔充啦，係咪先？咁咧，但係一個好消息咧就係、啱先停車嘅時候咧，保安主管添啊，保安主管話佢話有茶飲嘅咁講。先喺外邊咁啊，交警叔叔都問你哋嚟做咩㗎？咁我哋話去酒店，酒店入啦咁咯。咁啊呢啲咧都係好消息嚟嘅。咁啊如果有機會唔知咧，可唔可以放下無人機啊嚇？唔知㗎，或者唔得㗎嚇。好多旅行團。好多旅行團啊！嗰個旅行團嗰啲中旅巴士啊、香港啊嗰啲巴士咧，超級多，梗係爽啦，800幾蚊啊，係嘛？500幾啫，500幾啫，400幾啫嘛。嗱，呢啲巴士啊，全部都係啊，
咁啊有啲爬龍舟嘅運動健將啦。咁啊至於有冇得飲茶咧，唔知㗎嚇。聽講都係好火爆嘅。究竟飲唔飲到茶咧？好問水啊嚇！上次諗住嚟食自助餐，又係滿咗。其實咧就有個好熟嘅老朋友喺度做高層嘅，不過唔好搞人哋啦，唉。度咧就係酒店內部啦。咁我都好耐冇見過我個老朋友，唔知佢而家變成咩樣啦嚇。咁啊生得好高大嘅，我淨係知道佢。飲茶咧就喺上邊證實咗係有開嘅，但係有冇位咧就唔知。咁但係咁我呢度咧喺開平啊就唔平㗎，老牌之中咧堪比喺廣州啊咩白天鵝啊花園酒店嗰種啦，咁啊應該有位吧，希望。我睇社交媒體講話人哋啊要叫啲老人家過嚟攞位，咁厲害嘅，咁啊呢度唔知要唔要啦，賣邊？我哋呢度係開平呢度咧第一間5星級酒店，而且咧據說啊嚇，當時咧呢個5星級酒店落成嘅時候咧。當時仲係好似話仲係屬於縣㗎，咁咧係唯一一間全國縣屬嘅5星級酒店，咁交關。咁至於早茶咧，從7點鐘開始就有㗎啦，而家8點，我哋都嚟遲咗啦。琴晚咧因為今日係星期一嚟㗎嚇，我個女咧嗰個手機咧由4點鐘開始響，一路響，10分鐘響一次。我話其實咧我5點鐘已經醒咗㗎啦，有位。咁啊，我哋得3個人又冇理由擺張大台啊，都有位嘅。咁啊，大不了坐偏廳嘅啫嚇，俾貴啲咯。呢邊就都多人啊嚇，行到嚟最入呢度咧就有位啦。呢度，我哋揾到座位啦嚇。咁呢度正嘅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又喺角落頭，但係咧又望到落地玻璃。咁然之後咧，有樣嘢咧真係就係抵讚啊！其實我哋廣州都唔會，廣州就算佢係本地人咧，佢一開口都會講普通話，因為服務業嘅要求係咁嘅。喺呢度咧會更為親切，佢哋一開口咧係同我哋講開平話嘅。咁啊，當然我係識聽得極為有限啦嚇。幾好。咁同埋咧，其實過嚟之前咧，我都有睇過社交媒體。我第一次嚟呢度飲茶，因為話佢哋服務不怎麼樣喎。唔係啊，服務非常之好，係啊，好及時。所有就係爭未幫你斟埋茶嘅啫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係要加10%嘅服務費嘅。唔會又係因為今日係節假日，所以人特別多咧？唔排除呢個可能。自然係各位觀眾咧，以後如果翻到嚟譚江半島住。咁你話貴唔貴見仁見智嘅啫。對於我嚟講啊貴，對於好多觀眾可能係一個好相宜嘅價錢嚟嘅。喺呢度住樓上，然之後咧一早過嚟飲茶，咁啊正7點鐘開始有茶飲啊，一定有位嘅，任你揀座位，誇張啊！個老婆啊同個女喺度決定食咩咧，跟住仲有抹手巾添，飲茶飲到。咁啊接落嚟眼花撩亂，讀餐牌時間啦，又嚟睇下有咩食啊嚇！咁今日嘅點心咧，全部都係個女叫嘅。和風抹茶卷得意啊，酸奶糕、蒸鳳爪係女兒最愛，啫粉仲有蝦餃王，就係咁啦。咁應該都夠食㗎啦。嘅計劃係咧，連埋中午嗰餐一齊食㗎啦。仲有個皮蝦貢菜卷係咪？連唔到啊嘛，可能係因為我哋比較早嚟食得，係啊。不如既然都係咁啦，要埋個蛋撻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話由於比較多甜嘅點心，咁啊所以就不叫了嚇，仲叫個水餃添係嘛，都好啊。因為3個人啊，唔同我哋平時啊。我得啦，唔爭過啦。單啦嚇，呢度啊唔係主打一個便宜㗎啦，都唔睇價錢啦嚇，落得。好，講下我哋琴晚住嗰個酒店先。琴晚住嗰個酒店都眼瞓，冷氣好夠，因為佢係獨立嘅冷氣。最滿意嘅就3張床。除咗冇風景要除咗冇風景，咪同埋嗰個洗手間咧，佢係馬桶同埋淋浴就企喺隔離嘅啫。咁個女話可以一路喺度解決大事嘅時候再沖涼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搞到嗰個洗手間嗰度濕晒。咁同埋個去水唔係好勁，咁但係就衞生冇問題，因為咧好新啊個酒店。咪呢個係好新，樣樣都係覺得佢好似啱裝修完，但係又冇話裝修味嗰種咯。可能疫情之後裝修，好似之前經過都見到，仲未有，但係個性價比係真係高，170幾蚊。
係啊，3張床根本都揾唔到我哋。知你有呢度㗎。唔好講係177啦，277我都俾啊呢度。3張床啊，下次仲可以再嚟開平再住翻。但係呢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停車真係囉嗦。我以為佢係嗰啲大型停車場，好明顯唔係啊！入到去褪幾耐先褪得到出嚟啊嚇！喺開平呢度開車咧，可能因為之前我係開嗰啲車比較細，今次稍為大少少都有啲唔適應。咁同埋咧喺條路度行咧，有少少似我哋嗰啲行人啊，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喺中山見到嗰啲咧，佢係唔係好守規矩嘅？而再加埋呢度有電動自行車，但係電動自行車同埋摩托車都有。咁摩托車嘅好處咧就係佢哋知道規矩嚇，就係咁啦。咁基本上都係咁啦嚇，即係行人會比較多，始終都係老城市冇辦法㗎啦。咁同埋因為有好多江連住嘅，其實喺我哋呢度咧，翻去酒店咧，直線距離啊，我講700幾米嘅，行路行要40分鐘差唔多。至於如果想住好啲，就梗係呢度啦。今日咁啱就係因為有龍舟匯演，咁啊所以咧停車就麻煩啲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好好停嘅。呢度都停過2-3次車，都係好滿意嘅。無論充電又好，停車又好，都係咁啊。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又唔貴喎。嗱，下邊寫埋價錢啊，未計茶位嘅呢個係，未計加1服務費嘅109蚊，淨係講點心嚇。梗係唔貴啦。合理呢個價錢好合理。咁啊加埋嗰啲150蚊到啦，差唔多啦。係啊，5星級酒店100蚊飲茶喎，係咪抵啊？真係好合理，而且服務又6蚊茶位添啊呢度，係咩？再加埋咁啊120蚊一隻，哦。佢係花園酒店嗰收30蚊茶。一個人都未得啊，120蚊，150蚊，唔好講120啦，一個人都未得啊。真係一個人都未得。一個人都未得，你慳住食嘅，唔好咁講啊。茶位都幾廿蚊啊。度咧，我咪話好近嘅，你睇下，就喺對面，就係呢個我哋住嘅酒店啊。隔離仲有黃記魚生粥，即係我哋住嘅酒店。我哋就喺呢度潭江半島酒店。到咗啦，就係呢個姐姐豬腸粉啦嚇。呢個咩醬？豬腸粉煲仔，下邊咧幾好啊，有見啲大葱嘅，就唔會黐住。咁啊，上邊有啲牛腩，再嚟呢度仲有啲應該都係豆瓣醬嚟嘅，睇個樣。試少少先，咁啊試下啲豬腸粉。豬腸粉佢係咁樣切呢一種嘅，有少少似以前啲豬腸粉咧會煎過嗰種豬腸粉嚟嘅。琴晚食過瀨粉，今朝又食豬腸粉，好啊，試下先。加少少辣醬好細緻嘅做得，因為首先幾件事情嘅，嗰啲豬腸粉咧，如果你全喺個煲度加熱咧，好難，到時有少少凍咧，客人就唔中意嘅。佢始終唔係有好多水嚟加熱嘅嘛，佢應該係一路熱住，畢落去，跟住煎翻佢。但係咁啊，一路蒸住一路熱住咧，嗰啲粉咧又會變糊嘅。呢個廚房師傅好有心思啊！但係咧個腸粉皮咧又唔會唔脆喎，有少少硬少少啊。呢個唔容易啊！整到咁樣，但係又唔係話靠好多油咁樣去令到佢加熱啦，係啊。牛腩咧又切到啱啱好一件一件，有時候咧啲牛腩太大咧，即係得3嚿，你係夠邊個食啊？係咪先？啱啱好，一人可以夾到2-3嚿，而且咧同啲豬腸粉差唔多 size。同埋啲牛腩都有好有牛味，佢唔係淨係得醃料味。京葱佢都食啊嚇，墊底咁啊唔會話黐底得嚟咧，有啲油浸住啲豬腸粉。果然係唔同啊，5星級酒店，抵賺。哇！超正個牛筋。因為咧，我對豬腸粉姐豬腸粉啲要求真係好高。好好食啊！因為我有做過啊嘛，佢呢個係。都好高水平啦，已經第一梯隊咧。有時候咧，就食第二樣嘢啊，話阿輝唔識食咁啊，係嘅，我承認嘅。但係豬腸粉咧，
好多時候咧，我係好高要求，所以我會講好少，因為我覺得有啲真係唔係太好，但係呢個咧係真係好好。又唔啱鍋嗰啲乜汁。嗰啲醬汁同埋嗰啲油係好重，浸咗個底，每一嚿咧都係掂到嗰啲醬汁，哇！嗰啲好難食嘅，食到底唔想食。咁然之後咧，佢浸得耐咧又會爛喎，浸到啲粉嚇，呢個肯定唔會啦。又夠多，呢個係幾錢啊？22蚊啫喎，嚇可以啊！咁多牛腩，而家啲牛腩啊，牛肉個平翻。哦，即係衝擊咗價錢，即係保證物價穩定。到呢個啦，食啦嚇！女兒最喜歡嘅鳳爪啊，究竟啊同我哋翻到去省城食嗰啲有冇咩唔同咧？唔知。咁佢下邊佢唔算好大隻嘅，下邊都係有花生嘅，係好熱喎，睇上去。嗱，食鳳爪咧，我最怕咩咧？太油啦嚇！呢個咧暫時睇上去還可以。你話完全冇油水咁又唔得嘅，咁乾爭爭揾你食咩？係咪先？最緊要咧恰到好處，就好似中國人做人咁啊，啱啱好啊平衡咁就得㗎啦。哇，好難夾喎。啲調味都幾好，又辣味，有少少，又唔會太鹹，唔會太甜。暫時睇上去炸得都唔算話太爛，但係就可以咧炸到咧嗰啲汁吸到上去，甜鹹三種味都有，平衡得好好，都食得出呢三種味。鹹就少啲，甜就多啲，辣就搶啲，就冇咁鹹，即係鹹味係少啲。至少食得出咁啊！但係至於嗰啲好腥嘅雞氣味，梗係冇啦，炸過晒。同個女飲茶就唔同啦嚇，佢係叫咗一份呢個叫做酸奶糕，麥香酸奶糕。咁另外咧就蝦餃亦都到咗啦。嗱，女兒已經食咗，佢係有4隻嘅。咁佢係呢種中 size 嘅蝦餃，就唔係嗰啲拳頭咁大嘅蝦餃咯。呢個蝦餃等一等幾好係嘛？睇個皮就知道個蝦餃幾好，佢係即係似一個雕塑咁，唔係似一磚爛咗嘅豆腐咁。咩意思咧？有啲爛咗嘅豆腐咧，蒸完之後咧會好似蒸到過火啊，會撇晒啊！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呢一種啊，如果佢係擺喺嗰個煲度煮熟嗰種咧，就係嗰種狀態，嗰種蝦餃咧就唔好食嘅，即係好似俾水淥過灼過咁啊！真係呢個咧就蒸㗎啦，佢有可能係蒸好先擺上去，我估㗎咋，因為個籠咧個樣唔似蒸過嘅。咁當然係以我嘅水平去估，就估唔中嘅機會係好大㗎嚇。但係睇見佢裏邊都唔會話好大粒芹菜。我最欣賞就係嗰個蝦餃皮都幾靚啊！食埋呢個先，仲有一個接落嚟試下蝦餃，就呢隻夾起身，都冇話黐住隔離嗰粒啊，黐到爛嗰種喎，冇喎，係咪？之前都同大家講過蝦餃啊，分幾種啊，炸得好新鮮，皮厚唔爛，我認為係要求嚟嘅。如果叻嘅師傅咧，可以做到皮薄唔爛，佢係屬於第一種。裏邊係多汁嘅，啲蝦係好大隻嘅，冇芹菜嘅。咁佢嘅價格係25蚊啊！咁對得起呢個價格。記住呢度潭江半島酒店啊，唔係翻去龍津路嗰啲，唔係最好食嘅。係，我有食過比佢好。好食㗎，感覺係鹿鳴酒家。哦。最好食過係啊，鹿鳴酒家，即係麓湖隔離爆汁嘅現場包。阿師傅睇住現場包，師傅仲好開心啊！最好食係鹿鳴，暫時食過，因為我哋未食過花園酒店同埋。鹿鳴係最好食嘅。同埋白天鵝啊，暫時食過鹿鳴，佢咧就比佢低少少啊，咁啊。佢仲有現場包啊。咁但係咧都對得起佢嘅價錢啦，25蚊嚇。咁啊再嚟咧仲有呢個，咁啊食完呢個仲有一個甜點嘅，呢個係叫做我再睇多次啊，我唔記得個名啦。麥香酸奶糕，外邊呢啲應該係麥片嚟㗎。哦，所以啊，大酒店啊，係大酒店就唔同啦。呢啲咧未必係配送啊，可能係自製多啊。點配送咧？你嚟散晒啦，係嘛？哇！成粒等到口啊！哇！
佢肯定係唔得。嗱，我夾得起已經好叻啦！你睇，哇，表演雜技咁啊！哎呀，夾起咗啦佢，我咁樣揸翻正係啊咯，發子。好似中國足球終於入到世界盃咁咯，即係唔好講啊，踢唔踢都幾叻啦！咩四強嗰啲你都唔好諗啊！正筷子就得㗎啦。佢就夾得起啦，終於都。哦，嗱，至於我咧係咁嘅，都唔係啊。幾爽幾快，咁都得㗎，仲可以等埋落個口添，等落口嗰下唔表演啊！哇，都幾大嚿嘅，酸酸地咁啊！嗰啲外邊呢啲麥片咧，佢又唔係話未沖嗰啲麥片嘅，佢係有少少似軟啲嘅麥片嚟嘅，係哇！等落口啦，爛啊！今日呢個特別有創意啊！先嚟鹹，再嚟甜，都啱嘅。呢個抹茶卷3嚿，你食邊嚿啊？你可以揀先，我女係好中意食甜品嘅，佢自己都會喺屋企玩下咯。誒，攞個碗過嚟。咁你有乜計啊？鹹嘅甜品，我食呢嚿。呢個叫抹茶卷，中間嗰啲係咩嚟嘅咧？應該係啊腸粉。會黐住嘅，黐到，哇！好技術啊！笑，佢為咗唔擺落個碗掂到啲鹹味咧，成嚿執落口，但係因為咧佢會有好長嘅延伸性噶嘛，呢個好似糯米咁喎，一條咁樣揼住，好似條鼻涕咁，係嘛？我應該點食咧？我諗到啦，我食呢嚿啦，好唔好？嗱，咁樣揸住，哇！嗱，已經黐住咗啦，咧唔得咧，咁樣揸住咁樣等落個口咁樣。誒，所以你咁斯文睇落去都唔多。你冇睇嗰個？我老婆叫我咁樣揸住爬落個口喎，梗係唔得啦，黐線咩？夾唔到啊！唔夾，我慢慢夾，糯米皮嚟嘅，唔夾。唔通好似豬八戒咁一嘢等落口咩？慢慢嚟。佢呢個係蛋糕嚟嘅，抹茶蛋糕呢個。就係個抹茶蛋糕。我係一個好憎抹茶嘅人嚟嘅。咁啊，出邊嗰塊話咩整啊？但係食起身都幾好。係咩嚟嘅？唔係淨係啲苦味嘅，呢嚿係糯米啊！佢又唔係完全糯米，佢係糯米嗰種質感嘅，但係有冇咁黐牙？咁啊今日咧呢個蛋糕啊，襯翻我今日呢件衫顏色，飽最終埋單133蚊，性價比非常之高，好滿意。如果喺廣州係根本冇可能嘅，有咁嘅服務冇咁嘅嘢食，有咁嘅嘢食冇咁嘅環境，一唔係冇嗰個服務是但少一樣係最起碼㗎啦。咁仲有啱先我哋見到咧嗰個父親節特惠啊嚇，4至6人餐600幾蚊嘅，呢度可以唔錯。依家咧已經係9點2個字9點10分，咁我哋就會去啱先經過嗰個市場買少少餸，因為今晚都要食飯，買餸買到開平，好正常啊！我哋都係咁操作㗎啦。每去一個地方最尾嗰一日咧，我哋都係會揀買餸嘅。買完餸之後，咁啊我哋計劃咧就中午過去，應該叫銀都嗰度食黃鱔飯。琴晚我哋飲涼茶嘅時候咧，嗰位店主啊老闆娘咧已經教過我哋㗎啦。喺開平呢度唔係叫煲仔飯嘅，係叫黃鱔飯。嗱咁啊識啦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搜索引擎啊、社交媒體上面，我一搜黃鱔飯，嗰啲走晒出嚟，咁我揀間近嘅啫嚇。嗰間好近嘅，1點幾公里嘅啫。咁啊食飽之後咧，附近再輕行一行，燒一燒食，咁就翻廣州啦。至於依家咧去攞車。呢度仲有3點3下午茶嘅，呢個唔係自助餐嚟嘅，微信掃碼即係點餐咯，咁嘅喎。咁啊仲有西式自助餐，40位起就138蚊一位，呢個自助餐好好嘅。遊客都好多嘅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冇預期會睇得到嘅。今次我哋嚟遊玩咧，好多嘢都係意料之外的好啊嚇！呢度有得睇龍船喎，不過應該就睇唔得好清楚嘅。喺嗰個我哋住嗰個開平大廈咪睇得到咯。如果喺開平大廈飲茶，開平大廈嗰度睇到啊！對面咪開平大廈。我哋上次喺嗰度有旋轉餐廳嗰度，係啊。
社交媒體嘅發達啦，我哋睇咗啦。咁而家咧係10點18分，咁咧已經知道啊10點半先至開始第一條賽路，咁我哋梗係唔等啦，係咪先？10點半買完餸翻嚟都仲趕得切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就真係過去買餸，買餸好快嘅，10零分鐘唔使，係幾分鐘車程就到㗎啦。但係唔知會唔會封路咯？出發。經過橋梁，請小心揸車。52萬起，3房2廳2衛，新樓啊，零風險啊，仲要話，乜即係新樓現樓咯，起得好嘅，零風險，52萬啊3房啊，超抵啦！超多嗰啲香港或者澳門嘅旅遊大巴，又見到一部隨隨便便喺條路度行下行下，都會見得到啊！嗰部係澳門嘅。正如先頭所講，我哋而家嚟買餸就喺前邊呢個市場嘅啫。我哋今日嚟呢個市場啊，呢條路啊，好好記，就叫寶源路。我哋咧去呢個市場咧就叫做開平市隆興市場，就喺前邊。先頭我哋買餸唔係開車嘅時候經過嘅，其實就喺斜斜地對面嗰度啦。咁啊就過咗馬路對面都有嘅。呢度咧亦都係之前做過功課上嚟嘅一個飲茶嘅地方，叫做谷城大酒樓。因為咧今日爬龍舟好多地方都封路，停車咧都幾囉嗦。我哋兜咗幾個圈，又見到啊呢個應該係澳門嘅車嚟㗎啦。黑色嘅車牌，後邊都係黑色嘅，據說仲係新款添啊個車牌。講咧市場邊啊多美食，呢度又發現一個啦，粥粉麵佢哋仲多一個湯圓，湯圓就9蚊，咁啊開平啊五邑啊呢邊咧嗰啲鹹湯圓又好好食嘅。咧係一個星期一嚟嘅，但係咧都係公眾假期，因為端午節嘅原因啊，又見到一個煲仔飯啊，就應該都有黃鱔飯食啩。咁啊隔離呢度咧就開翻個雀局先啦，呢個打啤嘅，中意喺呢啲騎樓底啊，呢啲都唔算騎樓啊，喺度玩翻2鋪咁啊，開心下啦。咁我哋買餸啊，老婆咧就話要買啲肉翻去，個女咧就話要買荔枝。上次食過咧，意猶未盡，就喺呢度啦，叫隆興市場。咁啊，點解咁少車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因為外邊啊封咗路啊，好多車都入唔到嚟嘅。咁啊，反而咧就好行咗，有少少似趁墟嗰種感覺嘅。又有啲農民啊攞啲菜出嚟擺地下賣啊，又或者賣下種啊咁樣樣咯。正右退斗，选读大师。買荔枝啊，鋪頭呢度16蚊一斤，貴喎。後邊啊有10蚊一斤，但係嗰啲就擺得耐咗啲。呢度就市場裏邊啦，又冇先頭咁熱鬧喎，可能先頭時間早啊，唔知關唔關事啊。咁啊市場面積唔算太大，係啊。全部都係12蚊。都係12蚊。哦，咁啊呢度合理啲價錢，12蚊，我個女自己揀啦嚇。佢話想買少少過下口癮。嚟啊！呢度咧寫住馬崗粽啊。咁咧有觀眾咧就其實啱啱留言㗎嚇。佢話究竟喺廣州邊度買到靚嘅台山粽？咁啊我真係答唔到你嘅問題啊，因為咧以前都係阿婆俾我食嘅。呢度咧仲有馬崗燒餅同埋賣緊呢個叫馬崗粽咁嘅噃。咁後邊咧仲有啲粽葉啊、鹼水啊各種賣嘅。咁梗係啦，包粽啊要袋啊，用咗18蚊，都係上次嗰啲抵食啊。你自己拎啦。咁睇嚟都係上次我哋去嗰個叫競投市場啊，好行啲啦。咁啊唔買就走啦，因為時間都10點鐘。屋企仲有少菜啊，睇過就算啦嚇。我哋去攞翻架車，因為咧仲有事情咧，架車停鬼咗喺人哋屋企門口啊，怕人哋翻嚟停車出入阻住咁啊，
趕我走罰錢咁啊弊啦嘛，係嘛？咁啊接落嚟我哋會翻去酒店稍作休息，大概可能11點多啲到啦，就出發就過去食黃鱔飯啊，咁啊食埋黃鱔飯就翻廣州嘅。各位觀眾，而家係幾點啊？4條1。先頭我哋離開市場之後咧，哇，超誇張啊！我哋10點鐘去到市場啊，兜咗差唔多1個鐘頭喺嗰度兜唔到出嚟，點解？咩事咧？原來因為爬龍舟封路，封晒條路，行咗前面少少，導航話喺前邊轉右啦，封住；前邊轉左，封住，一路封。問過起碼2個交通警察都話唔知道點辦，唉，真係陰公啊！咁啊，最尾係點辦咧？最尾咧，我哋就先食個黃鱔飯先啦。嗱，點個菜先啦。我哋會點一個黃鱔飯，究竟係中煲定係大煲啫？要一隻80蚊。咁啊，要一個黃鱔飯。黃鱔飯中煲定大煲？我哋3個人攞咗1斤黃鱔還是半斤啊？嗱，啲飯就煮緊，仲未落豉黃鱔。1斤就係啊，68。係啊。咁我1斤咯。1斤。係啊，1斤。因為食唔晒，我哋可以打包喎，開車嚟嘅，係啊。咁啊，要攞份鵝咯，攞個青菜嗰隻。鵝唔要啦，琴日食過幾餐撈雞。撈雞啊！撈雞佢係好似手撕雞咁定係？哦，咁好啊。係。俾個青菜得。係青菜。有咩菜？有通心菜，有番薯葉。通心菜琴日食過唔通心啊。咁啊，又有嗰個蜆菜啲。菜啊落好啦啊！講翻啱先個故仔，兜嚟兜去，總之就複雜啦嚇。兜咗真係冇1個鐘都有9個字啊嚇！卒之我哋就決定不如過嚟食飯先啦，因為當時已經11點，其實我哋未餓㗎。啱啊飲完茶。啱飲完嘆完茶，啊真係囉嗦。大家如果以後翻到嚟咧，即係我諗呢個機會都會少啲嘅。交警都話唔知點樣翻走。就算打車打唔到，因為我哋先又見到咧有啲的司機叔叔啊，都係見到叫客人你喺嗰度落啦，我哋過唔到去啦，咪叫客人自己行過去睇咯。咁就唔係行路去酒店。冇錯啦，今日就係估唔到呢樣，根本都唔知。行路最少行好耐，行半個鐘多啲，都好過啊！揸車揸半個鐘，哎呀揸嗰度我，哎呀真係陰公。咁我哋就快脆食少少嘢，再翻去酒店，我仲要封路咁樣封。係唔知佢封成咁，我哋仲要打電話去酒店同佢講聲話，我哋可能要晏少少，因為點解咧？12點佢就會解封㗎啦。係啊，12點咧就去到嗰度，一夠12點啊，交警封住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交警同我開咗佢，你話12點嘅係嘛？不過其實我哋兜咗過嚟呢邊咧，翻去都唔係好難嘅，好啲嘅。你睇下，我哋喺呢個莫沙路。咁咧，我原先咧就諗住嗱呢一度，我哋先喺呢度呢個位置兜咗好多個圈啦嚇。咁咧我就計劃咁嘅，等陣食飽之後咧，就如果仲係封路咧，我直接將車開到嚟呢度附近，就唔再入光明西路，應該到時就會解封㗎啦。咁但係萬一唔解點辦咧？我就開嚟呢度附近，咁啊就遠少少咯，再攞嘢過去咯，係嘛？咦？點解兜咗個圈？係咯，點解會兜嚟兜去行極都仲係嗰度嘅咁？唉，真係慘。翻返嚟呢個位，因為第2次咁啊醒咗啦，行遠啲啦，因為去到有風。好，咁我先打個電話俾酒店先嚇。呢個咧就黃鱔飯，呢個大煲68蚊，撈好晒㗎啦。而且老闆娘話咧飯多啲，我哋仲會冇要求佢主動多啲飯。咁黃鱔係佢1斤嘅，我哋已經決定咗㗎啦，今晚繼續食嘅呢啲係。呢個等一等先嚇。咁開平嘅黃鱔飯咧，就我好多年之前食過，當時就覺得係全世界最好嘅啊，甚至仲好過台山嗰啲。咁啊，及後揾唔翻我哋食過嗰間開平，等老婆嚟撈啊！唔好俾佢嗰啲飯焦黐住個底。咁佢做法咧都係似台山黃鱔飯嗰啲咁樣，仲喺度煮緊啊！仲喺度加熱中啊！正啊！夠細啊！夠熱之後再嚟炒翻，再擺翻落去嘅，佢係煲好啲飯，哇！嗰啲聲好好聽，
咁佢就唔會話你上到嚟先落豉油就唔係嘅，老闆調好味，費事客人自己調，即係有時候咧客人咧始終唔係太專業，咁啊搞到啲味道太鹹太淡就唔好啊嘛。但係呢度有排食，食唔晒勁啊！打包啊！實要打包㗎，架車就停喺門口。到嚟啊，到個雞啦，個雞咧係要咁食嘅，係要撈勻嘅。啊，呢個就擺開啲撈雞啊！撈雞咧就要撈勻先食，就唔係好似我哋食白切雞咁樣慢慢一嚿一嚿成隻雞啊！幾錢啊個雞？80蚊可以啊。係啊。有啲葱呢啲夏天好啊。撈起啊！如果去馬來西亞仲要整到一台都係啊，整到特登就係要整到張台都係嘅。我就知道，咁咪手撕雞嘅做法。啲檸檬葉好，呢個咧就係同張台一樣顏色嘅，呢個叫做莧菜啊！老闆娘話湯嚟嘅，呢個係咁啊，有啲魚骨啦。我試下先不過咧一拎上嚟嘅時候咧，最香咧就係撈雞嗰個檸檬葉絲嗰啲味，好香好清新。哇！呢個真係我真係第一次飲啊！我睇下有隻羹可能對比得到，真係咁嘅色嘅喎。咁佢係純天然嘅，就唔係話加顏料，傻嘅咩？加顏料啲顏色咧，除咗同我哋平時飲嗰個原菜湯有咩唔同咧之外咧，其實所有都係一樣，冇任何唔同嘅，係好天然嘅味道。仲送個缽仔糕添，呢個飯後甜品啊嚇！先頭今朝已經想試嘅，其實等一等先。我依家咧就先食咗個黃鱔飯，記住啊，佢哋咧係叫黃鱔飯，而不是咧叫煲仔飯嘅嚇。正宗嘅説法係叫黃鱔飯。咁我哋翻到廣州咧，就通常會叫台山黃鱔飯，就好少會叫開平黃鱔飯嘅嚇。可能個台山名強啲。其實我食過咁多次咧，我係最初係喜歡開平嘅煲仔飯多啲嘅。10點鐘開始封下龍舟啊！係冇錯。佢話到12點解封啦，咁我等到成個幾鐘啦喺度。不如過嚟食咗飯先啦，我驚晏啲客人太多。琴日多啲，今日變咗啲人翻去啦要。你哋本地人都唔識點行啊！係啊。先頭我哋喺度遇嗰個交警，有本地，你哋本地人話佢都唔識行，佢都唔識行，冇理由我識行㗎，咁咪過嚟食飯先咧。我第二度調嚟㗎。我問咗2次交警啦。唔係，嗰啲交警全部就喺鎮，即係佢唔係本地嘅。本地喺鎮嗰度調過嚟㗎。怪唔得啦。佢呢次龍舟賽係國際賽啊嘛。哦。有啲人行路去英國啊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啊、最好開電動車。新會啊、江門啊。好似今朝我哋行路去飲茶，就唔好開車。中央電視台啊喺度。怪唔得啦。由中央電視台添。係啊。哦，怪唔得咁大陣仗啦！我哋以為高考都冇理由咁交關，咁冇理由㗎。開平高考咁誇張？唔犀利。風景係咯，原來係封路爬龍舟，好開心啊！講咗好多古仔俾我哋聽。原來國際龍舟表演，香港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都有，所以咧咁大陣仗。食咧，上年廣州好笑啊，龍舟爬到未吹雞啊，已經係爬啦。我唔同阿老細慢慢吹水啦，我趁熱試下佢啱啱煮出嚟嘅黃鱔飯。黃鱔咧就唔係爽口嗰種嘅，但係又唔係話好腍嗰種嘅。個飯咧飯粒都係乾爽嘅，但係就唔至於話硬，恰到好處。有時候咧乾爽嗰頭咧係會硬嘅。佢呢個咧就有少少黏口，即係好似嗰啲我哋屋企食飯嘅飯咁咯，就冇我唔中意嗰種咧，一路咬咧一路會有嗰啲飯焦嘅，我其實唔係好中意嗰種㗎嚇。呢個都係冇嗰種情況。得唔做啦。國際龍舟要水菜又係。炒過不翻聲，炒咗之後咧特別香，再加埋啲黃鱔，葱花啊嗰種真係好食。黐黐地以前咧。我哋咪仲未結婚嗰陣，成日去
過嚟呢邊玩浸溫泉嘅，阿廣帶我哋去食嗰種感覺。佢唔記得嗰種係我食過咁耐，認為即係咁多種黃鱔飯係嗰個最好。叫咩名我唔記得，因為當時我上車負責瞓覺嘅啫，係啲同事帶住去食嘅，咁啊淨係知道喺開平嘅啫。通常佢哋就譬如話去閘坡玩啊，就係去閘坡玩，一玩完咁啊，因為揸車始終唔揸太耐啊嘛。半路喺開平攞落嚟食個黃鱔飯，繼續行。當時係咁嘅嚇，當年我26歲，係好啊，可以重溫翻當時嘅感覺。所以今朝我哋見到咁多中旅巴士就係有原因啦。佢未必嗰個巴士係香港遊客，呢度外國遊客都係咩？可能人哋經香港翻過嚟。都係五邑人士咁，梗係翻嚟開平玩㗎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事實上咧，我哋去到咁多個城市啊嚇，五邑呢幾個城市咧，講有城市嘅味道咧，咁啊江門冇得講啦，人哋係轄市係咪？即係管晒五邑地區嘅事。真係開平呢度係最有古舊同埋城市嘅感覺，台山都冇。呢度係會塞車嘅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佢除咗個城市就好分散。台山就好分散，到個鎮咁樣樣，但係開平呢度咧就集中喺呢度，市場各種感覺同我哋翻到去廣州都差唔多。古鎮都喺附近啫嘛。係啊，嗰個赤坎古鎮其實都唔係好遠，先頭我哋等嘅時候問老婆，喂，不如諗下赤坎關市啦咁。佢話：唉，算啦，既然條路咁順，過得嚟呢度，一於試下啦。嗱，冇錯啦，係嘛？其實我覺得呢度好過嗰度嘅，呢個飯好。度咧，除咗黃鱔飯以外咧，其他都唔差，個湯有特色，好飽嘅佢咧，仲喺度食緊黃鱔飯啊，好食，真好食。我咧試下個撈雞先，我其實就好中意食手撕雞嘅。手撕雞點好食咧？麻油，一啲檸檬絲以前就好少嘅，一定要搣咗佢，攞啲麻油撈香佢，攞啲芝麻咁樣嘅。呢度咧就都有啊，咁咧通常做手撕雞嗰啲雞咧，有人會講啊，雞質雞種冇咁靚，啲雞肉咧都係有咬口嘅。呢個咧個雞咧以前食嗰啲手撕雞咧係會落好多鹹嗰啲鹽啊、撈油啊去撈佢嘅。依家咧就會好少咁做得健康啊嘛，係嘛？咁啊，反而落翻檸檬絲，呢個都幾好。同埋即係我哋廣州人咧，成日食雞都幾奄尖，要求幾高，都征服到我。煲雞都好食，真好食，而且份量唔少。梗唔少啦，諗翻今晚。係啊，大佬。我繼續飲多碗湯先啦。我真係有啲未飽。呢個咩嚟嘅咧？係瘦肉嚟嘅。呢個黃鱔骨都不定講嗰啲夠不夠嚇？係咪食唔到嘅黃鱔？好在啊，唔好急，咁就真係有食到好嘢。我哋今次過嚟咁多間餐廳，諗唔到邊間係好差，而且每一間都係有驚喜。有啲係就係誤打誤撞，有啲係諗住預先就要係去嗰度食嘅。有啲係啊，真係計劃嘅。係，有啲係計劃咗嘅。得一間係計劃嘅啫。邊間？咪就係泥焗雞。哦，係泥焗雞係計劃嘅，全部都係大概個方位啦。咁即係你冇理由翻到嚟食牛扒㗎係嘛？嚟到開平梗係食黃鱔飯啊咁樣。係計劃嘅。最後咧就試埋下老闆娘嘅贈品俾我哋嘅呢個缽仔糕。咁啊食完呢個缽仔糕咧，我哋就會揸車翻酒店攞行李就翻廣州嘅啦。咁啊完成呢個愉快嘅3日2夜之旅啊！爽口嘅，唔係嗰啲黐住個牙嗰種嘅，正宗嘅。細個食過，差唔多係咁上下一樣。不過細個食嘅咧就會攞個嗰個叫缽啦，就真係嗰個牙咁樣裝住嘅。有啲可能會大塊啲咁咯。好啦，3日2夜之旅到呢度結束啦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廣州，幫忙 share 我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佢點個 like 嘅。好玩，開平真好玩。下集見，拜拜。我哋咧行高速行到呢度，前面塞車，變咗要塞23分鐘，交通事故啊！仲要2個鐘頭先翻到屋企，其實我已經開咗半個鐘。
仲有100公里。 100公里係路高速啊！點解前面咁樣？啊，就係咁樣樣，幾恐怖！喐喐地，佢又唔係完全停住喺度，可能應該有條車道開到，係啦，唔知邊條。佢肯定會封咗1、2條車道咁嚟處理噶嘛。業主可能係咁咯。二手車。